is your destiny, yeah. Come on and make your move. Control the cards right in your hands. Jurassic giants at your command. D-Team. Watch out, here we go. Prehistoric dinosaurs aren't extinct anymore. See them fight, hear a roar. Watch out, cause they're right next door. The past is in the present. Time's been twisted upside down. These fossils are colossal. Only one can wear the crown. Dinosaur King is what you wanna be, yeah. Come on and make your move. Dinosaur King is your destiny, yeah. Come on, make your move. 上一次尼斯整翻嗰個機械人之後，專尼遜成個頭倒轉咗，然之後重拾翻佢嘅記憶。佢記得賽斯偷走咗佢一啲好重要嘅數據，所以我哋要起程去 Zeta 點幫佢攞翻啲數據。與此同時，賽斯亦都企圖將斯博士成個島搶走，佢仲逼啲恐龍進行終極嘅進化。我哋唔會俾佢成功㗎 ，D-Kiss 會盡力拯救啲恐龍，甚至會拯救世界。古惑叛徒。賽斯呢個大話精啊，首先係靜靜咁背叛我，而家仲要當住面挑戰我，佢唔使至走得出我手指嗱。佢而家已經走甩咗啦喎，爺爺，但係你咩都唔知道嘅。哎呀，其實你講得好啱啊，我太信佢啦，真係好多謝你啊，羅特，我唔需要你提我。多謝。佢又想做乜？咁嘅，佢而家喺實驗室研究緊嗰隻暴龍嘅化石，仲好似好欣賞添啊！而且佢仲好投入，連我哋喺外面監視佢都唔知道啊！我認為呢個係攻擊佢嘅最佳時機。你打算點樣做啊，爺爺？攻擊啦！今次我一定要俾佢知道背叛我斯博士有啲咩後果啊！就係咁啦，保管啦，我注定會名留青史，係終極恐龍進化史啊！你個卑鄙叛徒！Zeta點解係屬於我嘅島啊！你嘅所作所為，我唔可以再忍，我要打敗你！我要打敗你！係咩嚟？好核突啊！我哋跌咗入垃圾槽啊！邊個口口聲聲話打敗佢啊？等我諗下先啊！千祈唔好怪我啊！我諗呢個人好似係博士嚟嘅。好似啊，即係我啦，係嘛？唔係你咪羅特咯！又係咁啦 ，Zeta 點嘅所有通訊都被攔截咗啊！咁要偵測一個移動緊嘅目標，就變得難上加難。希望爺爺同埋其他人都冇事啦。呢樣你唔使擔心嘅，羅拉。羅特同佢哋一齊，應該唔會有事㗎。係嘅，你講得啱。你要保護我？點解啊？嚇！你講乜嘢啊，專尼遜？你連我係邊個都唔識，點解仲要保護我啊？你冇事啊嘛？唔好再扮神秘啦，話我哋知你係邊個。我個頭而家擰翻正，我嘅記憶開始翻嚟。我記得我係你爸爸個管家嚟嘅。冇錯啊！身為你爸爸個管家，我身負相當之重要嘅使命，就係要好好保護你啊，雷克斯少爺。吓，要保護我？你試下再記多啲啦。我係嚟自距離而家100幾年之後嘅世界，應該話我係由未來派嚟呢一度嘅。吓，而嗰位羅拉小姐同樣都係嚟自未來世界。係咪真㗎？點可能發生啲咁嘅事啊？我哋係坐時光機嚟噶。咩話？你唔係講笑啊嘛？其實 Zeta 點本身就係部時光機。你話我哋去嗰個島？真係唔敢相信啊！未來世界邊有可能啊？哎呀，我真係越諗越唔明啊！根本就冇可能。雷克斯少爺，你嘅爸爸係一位相當優秀嘅恐龍研究人員，我哋都叫佢做古代博士。你媽媽哥迪西亞博士就係負責協助你爸爸嘅研究嘅。你意思係佢兩個都係古生物學家？冇錯啊！我啲記憶已經翻嚟，不如等我由頭開始講起啦。所有事嘅開端都係喺你就嚟出世之前嘅期間發生嘅，雷克斯少爺。嗰年係2126年，古代博士同班隊員喺發掘場度揾緊白堊紀時期嘅骸骨，佢哋喺土壤入面發現咗啲嘢。哇！
好似係塊石板嚟嘅喎。結果發現呢塊石板比佢哋想象中更加神奇。哦，係咩嚟㗎？救我哋啊！救我哋啊！救我哋啊！一定係我哋都聽到嘅聲啦。唔係啩？你意思係啲舊石啊？冇錯啊，不過佢只係古代博士揾到塊石板嘅一小部分嚟啫。吓？原本塊石板擁有6個代表唔同屬性嘅部分，中間嗰嚿負責將佢哋連接起嚟。即係話原本係有7塊石嘅。咁咪即係外面仲有好多？冇錯。係咁，塊石板有咩作用啊？救我哋啊！救我哋啊！我哋能夠嚟到地球安靜咁樣生活之前，已經被折磨咗好長嘅時間。而家我哋又再次受到威脅，一場悲劇將會發生。我哋要快啲行動，否則天空、海洋、陸地同地球所有嘅生物都會滅亡。求你哋幫我哋。你哋一定要幫我哋，求下你哋。佢哋會唔會係恐龍啊？我諗應該係啊，可能我哋聽到嘅就係啲恐龍面臨絕種之前嘅心情啊！我哋一定可以為啲恐龍出翻一分力嘅。冇錯。佢哋決定無論用咩方法都要幫啲恐龍，於是即刻展開行動。其實塊石板所潛藏嘅力量，比呢2個科學家所估計嘅更加深不可測。經過咗多次嘅實驗，佢哋學識利用石板嘅力量建造一部時光機，然後利用佢不斷穿梭時空。咩話？佢哋認為，如果可以翻去有恐龍嘅年代，就有機會拯救佢哋。佢哋好中意個計劃，於是即刻開始實行。好快到咗1年之後嘅聖誕節，時光機終於可以進行佢嘅第一次旅程。我執好行李，為旅程做好準備。有份參與計劃嘅，仲有佢哋嘅天才助手賽斯，同埋另一位古生物學家斯博士，同埋佢3個助手，加埋工人海加，同2個孫仔孫女羅特羅拉，佢哋都唔想錯過呢個歷史性嘅時刻。充滿住期待嘅心，一齊上咗時光機，安心咁等待，希望有好事發生。就係咁，我哋成功去到恐龍居住嘅年代。咪住先，等陣啊！做咩？咁雷克斯咧？係喎。佢當時根本仲未知嘅，但係哥迪西亞博士即係你媽媽已經馱住你㗎啦，雷克斯少爺，你仲未出世啊！真係唔敢相信啊！你哋真係去到有恐龍嘅年代啊！係啊，我哋安全咁到達嗰度。我哋留喺嗰度一段時間，等科學家進行深入研究。好彩，佢哋發明到一種方法，將啲恐龍變成恐龍卡。成功啦，哥迪西亞！係啊，真係好啦！慶祝下咯！有呢部儀器，佢哋想帶啲恐龍翻去自己嘅年代，等佢哋唔會絕種。於是佢哋將唔同時代嘅恐龍變成恐龍卡。點知問題就出現啦！好嘢！我終於成功製造絕招卡啦！真係恭喜晒你啊，博士！咁啲恐龍嘅威力就會變得更加強。你好聰明嘅，古代就係蠢材。加油啊！加油啊！加油啊！究竟發生咩事啊？我命令你哋即刻停止啊！我哋真係冇做過啲咩喎，只係無無聊聊喺度玩下啫嘛。博士啊，我沖杯茶俾你飲啊，或者唔使啊，放開我啊！哼，到你知道我嘅計劃嗰陣啊，仲嬲啊！我將所有嘅恐龍變成恐龍卡啊，然後喺另一個地方創造我嘅恐龍世界，然後我就會成為一位恐龍王。施博士呢個咁邪惡嘅計劃拖延我哋嘅計劃。佢同古代博士經常意見不合，本身變恐龍卡嘅過程只係2個月，但係最後用咗6個月嘅時間，都只係完成咗10%。就係因為有施博士嘅阻撓，我哋又要面對另一個意想不到嘅難題啦。係乜嘢啊？
哥迪西亞，咩事啊？係個 BB 啊，老公，我諗佢好快就要出世啦。唔係啊嘛？啊，冇錯啊，雷克斯就係你啦，好明顯你想快啲出世加入行動啦。哦，你感唔感覺到佢踢我啊？佢細個足球員嚟嘅啫。古代博士同哥迪西亞博士決定翻去未來生仔，另一方面繼續研究嘅工作。但係當其他成員知道之後，我哋絕對唔會翻去嘅。唔翻去？唔翻啊！咁又會好麻煩㗎。我知古代想翻去未來，係要揾機會踢我出去研究隊。原來唔止我哋覺得博士份人又煩又唔好相與。你夠膽講多次添？我諗到啦，如果部時光機壞咗，咪翻唔到去啦。好啦，你咁樣，佢哋一定知道係你做嘅。咁點啊？注意，系統失靈。注意，系統失靈。控制數據已被刪除。賽斯，哇！真係估唔到喎。原來就係賽斯同斯博士親手破壞咗佢哋嘅時光機。係啊，索伊講得冇錯啊，就係因為咁樣，所有人都滯留喺白堊紀時代，雷克斯就喺嗰度出世㗎。嚇！你6500萬年前出世，咁你又保養得唔錯。講多啲啊！你爸爸媽媽都為你感到自豪，佢哋知你大個實會中意恐龍，所以佢哋掛呢個飾物喺你頸上邊。原來佢嘅來歷係咁，真係唔敢相信你就係當時嗰個 BB 仔嚟啊！嗰陣開始，古代博士就秘密咁召喚我。咩話？喺嗰陣，佢哋知道有危險，於是叫我無論如何都要保護少爺。佢哋話如果有咩意外，就要帶少爺翻去原本嘅地方。佢哋所擔心嘅事變成恐怖嘅事實。點解佢哋係都要咁勤力整翻好部時光機嘅？時光機一整翻好，我嘅計劃就完啦。根本冇嘢需要擔心，我已經有晒計劃。真嘅？結果係一個可怕嘅計劃。成功整翻好之後，佢哋就要進行最後嘅測試工序。我仲有嘢喺恐龍時代未人做完嘅，如果你哋想翻去嘅，就自己翻到夠啦。點解要咁做啊？弊啦，雷克斯仲喺裏面啊！我唔准你掂佢啊！捉實佢啊，賽斯！哎呀！雷克斯少爺，唔好啊！雷克斯，一日最衰都係阿法黨喎，實在太可惡啊！但係我爹哋媽咪點樣啊？好對唔住啊，我唔知道，我嘅記憶囊裏邊已經再冇其他嘅記憶，我知道嘅已經講晒㗎啦。咩話？佢哋仲在生㗎，你唔使難過，雷克斯，我會幫你揾佢哋㗎。唔好忘記我同馬克思都會喺你身邊㗎。我可以保證我真係唔知我日日做過啲咁嘅事㗎。我哋醒咗就嚟到呢個時代嘅一個島上面，佢哋亦冇講你爸爸媽媽去咗邊㗎。呢件事太不可思議啦！奧雲博士係喺12年前喺紐約市揾到雷克斯嘅。話你知啊，我仲係諗極都唔明。冇錯，我哋知道斯博士咁做係因為佢本身已經有一個好邪惡嘅計劃。我知道點解，佢一路嘗試緊重新調整恐龍嘅 DNA， 我相信佢係想創造一種新品種啊！好有可能，不過我真係唔知佢有咩目的，我諗亦都冇人知，因為賽斯平時好低調，好少出聲，亦都同古代博士保持距離。係啊，古代博士因為咁所以好嬲啊！佢成日都會埋怨話賽斯佢咩都自把自為㗎。真嘅？我仲記得有一次佢兩個鬧交。你實在太過分啦！點解背住我改動恐龍嘅 DNA 啊？我冇批准你咁做，太冇道德啦！哼！
我哋一講緊嘅係歷史嘅演化，人類係絕對唔可以插手噶。我好記得嗰種兇狠嘅眼神，我真係冇用啊，咁都睇唔出佢係個壞人。唔緊要嘅，羅拉。好嘢啊，美甲龍！我哋應該一早諗到啦，都唔算太遲。有嘢！唔該，你驗完叻之後就通知聲我啊！樣樣啦，博士。喂，賽斯，你咁樣對我後果會更加嚴重㗎。我哋再嚟過啊！去啦，美甲龍，阿發解放，攻擊啦，美甲龍！邊個阻住你就消滅佢啦！食色黃龍。羅特啊，攞埋你張卡出嚟啦！哦，好啊，去啦，葡萄園啦！海洋旋風，成功咗！死亡火焰。你都見啦，博士，冇人可以阻住我嘅去路。係你自己以為啫。上嚟啦！海家，你哋聾咗啊？我話上嚟呀！上嚟啦，海家！你哋快啲啲走啊！我哋唔會忘記你噶，海家。喂，揸快啲得唔得啫？我好肚餓啊！夠鐘食晚飯啊！我以後都唔會俾你再傷害我啲家人嘅。而家就等我俾啲教訓你睇下啦！雷迪啱啱探測到 Zeta 點啊！奇怪咯，有個飛行物體飛緊埋嚟啊！簡直就係驚心動魄。如果可以沖翻個涼，瞓翻覺就好啦。羅特，你哋冇事啊嘛？爺爺，你喺度做乜嘢啊？過嚟啊！唔好啊，爺爺。我冇叫過你哋三個麻煩細路幫我手啊！你哋總之唔使幫我手啦！我而家最想要嘅係即係默默咁籌備我嘅恐龍世界，做我嘅恐龍王。原來你仲諗住做埋呢啲咁嘅嘢？冇錯，走啦，美甲龍，激背龍！哎呀，你唔好咬我啲鬚啦，冇啦，我啲鬚冇啦。爺爺，你唔可以用佢哋噶，美甲龍同激背龍已經好攰啦。我唔理佢哋攰唔攰啊，總之要聽我命令啊！爺爺，我聽過你啲衰嘢啦。嚇！就係你對雷克斯嘅爹哋媽咪做嘅事啊！咩話？我哋想聽下你對呢件事有咩解釋？我其實咧，哎呀，夠啦，停手啊！喂，你太過分啦！喂，有恐龍出現，係咩？邊度？我成功啦！係我發明嘅黑色暴龍啊！外面仲有一張恐龍卡啊！就算我哋已經有36張，都一定要由賽斯手上攞埋呢一張，睇住嚟啦！
king is what you wanna be, yeah. Make your move, come on and make your move. Dinosaur king is your destiny, yeah. Make your move, come on and make your move. The past is in the present. Time's been twisted upside down. These fossils are colossal. Only one can wear the crown. Dinosaur king is your destiny, yeah.